係返教會嘅時間咧，都可以咧有機會睇直播咯，睇翻我而家直播緊㗎，我哋一齊就會俾佢哋知道翻我哋今日崇拜做過啲咩啦。咁但係咧，可惜佢哋就唔知啦，因為我哋冇錄影。咁咧好開心啦，因為經過一輪嘅考試啦，我相信大家都已經進入放假嘅狀態啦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哋咧嚟緊8月都有幾個暑期活動嘅，咁稍後咧都會話俾你哋聽。咁咧而家咧可以好專心咁樣，我哋咧呢個時間咧係星期日留俾邊個㗎？係咪留俾我㗎？唔係，係啦，呢個時間咧留俾我哋嘅天父，我哋咧用最專心嘅時間。將我哋咧所有精力，我哋頭先話咧有啲嘢咧，我哋可能平時唔係咁留心，但係我哋而家就將呢一個時間咧專注，係啦，我哋呢位孩子難啲專注嘅，咁你就唔好被佢影響到喎。佢做啲咩你都唔好理佢住，你隔離嗰個小朋友揈緊粒星星你都唔好理佢住。好。我哋咧今日嘅崇拜要開始啦，咁咧我哋今日咧嘅宣召經文咧就係喺詩篇嘅13篇5至6節，係再落一張。咁咧今日咧會仲要講2句説話嘅，咁就係紅色嘅字，你眼睛望一次先。好，1年班嘅孩子呢2個紅色字識唔識讀？有冇人唔識？好，係唔係好識嘅？咁我哋試一次先啦。哥哥姐姐，你將紅色嘅字讀出嚟，咁我讀藍色嘅字啊。我倚靠你的慈愛，我的心因你的救恩快樂。好，嗱，唔係好齊兩邊，我哋個節奏要一樣啊。再嚟多次，我的心，預備起，我的心因你的救恩快樂。好，繼續咯喎。我要向耶和華歌唱，因他厚厚地恩待我，好冇？好，係咪識得晒啦啲字 ？OK， 好，我見到岌頭啦。好，我哋嚟咯喎，咁嚟多次就要好精神、好清楚咯喎。好，眼睛望住啲字先，準備好啦嘛？好，宣召，我倚靠你的慈愛，我的心因你的救恩快樂。我要向耶和華歌唱，因他厚厚地恩待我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會去睇咗頭先，應該大家都睇咗亞伯拉罕嘅故事啦。我哋咧頭先嗰班咧，我哋都講咗少少，就係上帝嘅恩典充充滿滿喺亞伯拉罕嘅身上。所以佢因為上帝嘅恩典嘅緣故，佢願意將自己嘅最愛嘅仔仔去獻上。今日咧，上帝都有好多恩典喺我哋生命裏邊喎，所以咧令到咧我哋咧可以咧一齊咧喺兒童主日學啦，去相聚相遇，一齊去學習上帝嘅話語。我哋咧今日咧請敬拜隊咧一齊嚟帶我哋咧唱呢首歌《聖靈果子》啊！原來上帝嘅恩典咧，讓到我哋咧可以咧結出好多唔同嘅果子喎。是啦。
唱完第一首歌《聖靈果子》咧，跟住咧我會咧同大家咧唱第二首歌。咁咧，當上帝嘅恩典充滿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同以前一唔一樣啊？我哋咧可能咧有時會驚啦，有時會膽怯啦，有時唔夠勇敢啦。但係咧，當我哋面對呢啲挑戰困難嘅時候咧，我哋使唔使擔心啊？唔使擔心喎，因為有上帝與我哋同在。所以咧，有上帝嘅同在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自己嘅生命去獻上。咁咧，第二首歌咧係竭誠奉獻。有邊個孩子你已經識唱嘅舉手？係啦，應該都有好多嘅，係啦。咁咧可能好耐冇唱，但係咧應該咧都難唔到你哋嘅。我哋咧會一齊唱，一齊做動作嘅。好，你係咪繼續唱啊？好，咁咧我哋聽音樂啦。咁咧我哋OK，變咗竭誠奉獻分享主心意，每人從上一天開始，永恆大愛甘心意，一人與人有有。向前邁躍，跟主手相愛，更深出你心，有能力為主經過的挑戰，我們一於分享，甚至我。如果你可以咧，你就打開馬太福音嘅10章40節至42節。今日咧係得3節嘅經文嘅啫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有周希同佢同我哋讀經。咁咧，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就要留心咯喎。馬太福音10章40至42節，接納你們的，就是接納我；接納我的，就是接納差遣我來的那位。把先知當作先知接納的，必得先知的賞賜；把義人當作義人差遣的，必得義人的賞賜。無論誰
只因門徒的話，就算把一杯涼水給這些小子中的一個喝，我實在告訴你們，他一定會得到賞賜。這是上主的福音。好啦，孩子，跟住咧就請你諗一諗先，前邊、後邊、左邊、右邊有冇人騷擾你聽聖經咧？如果冇人騷擾你，即係你好專心啦。好，頭先嘅經文咧有冇好深刻嘅地方咧？一記起就記起嗰一句㗎，或者有冇咩字係你好留心聽到嘅咧？馬太福音係冇錯，今日喺馬太福音嘅。咁段經文裏邊有咩字係你最深刻咧？唔係，我唔係問章節喎，經文裏邊嘅字喎，聽到啲咩？聽唔到？咩都聽唔到，咁你繼續要留心啲啦。咁咩唔止用個耳仔聽喎，要用個心聽。我哋交個時間俾你聽先。我咧其實喺我預備呢段信息嘅時候咧，我都諗下啊，我讀咗一次之後，最深刻嘅字係咩咧？我發現係賞賜啊，因為咧我都幾中意人哋讚啦，我又幾中意覺得自己做得好啦。我相信咧，在座好多人咧都好希望得到賞賜，得到讚賞，因為咧耶穌同我哋講嘅信息咧，話俾我哋知道，我哋有一個尊貴嘅身份，有一個尊貴嘅使命，亦都咧有一份好大嘅賞賜喺我哋前邊。今日咧經過嘅第一句咧，就話俾我哋知道，我哋有一個好獨特、好重要嘅身份。經文咧就係話，接納你哋嘅咧就係接納我，接納我嘅就係接納差我嚟嘅嗰位。呢一句説話咧係耶穌講嘅。耶穌當時咧就係打發緊門徒出去傳福音，佢就話俾門徒知道，你就係我嘅全權代表啦。就好似你喺班上面咁樣，班主任委派咗一位同學，嗰位同學所講嘅嘢就等於班主任講嘅嘢。哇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權柄，好大嘅等於，提醒我哋咧，我哋所講嘅、所做嘅，都係要尊重翻我哋背後代表嘅嗰個人。喺呢一個內容上面所講咧，就係我哋要反映耶穌嘅樣子啦。我哋頭先呢度唱嘅歌咧，聖靈嘅果子入邊咧，有好多個特質嘅。請你花時間諗下，你覺得你自己有冇呢個特質先？嗰9個特質入邊，你覺得自己做得比較好嘅係邊個呢？又或者可以進步嘅係邊一個特質呢？如果有嘅話呢，我鼓勵你呢去繼續努力，讓其他人呢喺你身上面繼續見到耶穌嘅樣式。如果冇嘅話呢，我祈禱求聖靈充滿你，求天父幫助你，等你嘅心呢可以軟化落嚟，俾天父去改變。我哋呢一齊做一個更好嘅耶穌代言人。除咗你嘅身份好尊貴之外呢，耶穌話你嘅使命都係好尊貴、好重要㗎。耶穌去差遣門徒傳福音呢，就等於將呢個傳福音好獨特嘅託付呢交咗俾門徒，同時呢都交咗俾我哋。只有我哋相信耶穌嘅人呢，先至可以向世人傳福音嘅。如果我哋傳咗，聽嗰個人又接受呢，嗰個人就一定得到救恩，佢哋就接納咗主耶穌成為佢哋嘅救主。所以我哋今日呢，有呢一個任務，要使人認識耶穌，我哋亦都要好好珍惜呢一個重要嘅任務。最後呢，耶穌亦都提到接納耶穌嘅代言人，包括可能係先知啦、義人啦，或者係即使好唔顯眼嘅一個小子，都會得到好大嘅賞賜。喺我哋人嘅角度嚟睇呢，接待先知就可以得到先知嘅賞賜，接待義人就可以得到義人嘅賞賜。呢個呢係超乎我哋想像嘅賞賜嚟嘅，唔單止係我做自己嘅賞賜。
但係咧，耶穌更加重要嘅咧，佢係話，只要你接待一個微不足道嘅小子，你都一定會有賞賜。如果我哋因門徒嘅名而喺俾小子嘅其中一個一杯涼水，即係一杯好小好微細嘅事情咧，都會有一個好重大嘅價值。照常嚟講咧，就冇咩功勞可言㗎啦，俾杯水你飲啫。但係咧，耶穌話你一定得到賞賜。我哋今日雖然咧唔需要，可能你身邊人人都有水樽啦，自己有打水飲啦，但係咧我哋可以做嘅咧，就包括一啲好細嘅事情喎。可能你見到同學跌咗本書，你幫佢執翻；你見到佢有啲唔開心，你會同佢講一聲安慰嘅説話。又或者小息嘅時候，你發現佢唔記得帶嘢食，你將你塊餅乾分享俾佢。呢一啲咧都係我哋可以做到好少嘅事。我哋咧亦都可以求聖靈幫助我哋喺心底入邊咧，去學識去憐憫其他人，就好似耶穌見到有需要嘅人，佢就動咗慈心一樣。呢一份憐憫人嘅心腸咧，就係福音嘅本質啦。所以我哋作為耶穌嘅門徒，無論你覺得自己咁微不足道，幾咁冇能力都好，我哋都係耶穌嘅代表，身份非常嘅尊貴。只要我哋接納同埋服侍其他人，就能夠得到大嘅賞賜。我盼望你咧都渴望得到呢一份賞賜，亦都渴望咧成為耶穌嘅代言人。我哋一齊祈禱啊！天父，多謝你俾我哋咧有一個好尊貴嘅身份，我哋可以成為你嘅門徒，成為你嘅代言人。求天父俾我哋喺行為、言語之間都讓人睇得出，我哋背後代表緊嘅係耶穌，幫助我哋有憐憫嘅心腸，有幫助人嘅力量，亦都有勇氣去行出嗰一步去幫助人。多謝天父，我哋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唔該晒 Alice 姐姐。好，咁咧我哋咧今日咧睇咗好多唔同嘅經文啦，玩咗唔同嘅活動啦。我哋咧喺當中咧再去諗一諗，究竟咧上主咧需要我哋咧為佢獻上啲咩？可能咧亞伯拉罕咧頭先就獻咗自己個仔俾佢啦，但係今日咧原來咧我哋咧去學習嘅時候咧，除咗我哋等陣間預備嗰個金錢嘅奉獻之外，我哋嘅生命係點樣可以為主獻上咧？好，我哋請咗咧兩位孩子去幫我哋收奉獻先啊！我會借個膠紙。記住喎，你呢個奉獻係獻俾上主嘅喎，所以咧你出嚟嘅時候係有嗰份真係為主獻上嘅心。翻到埋位嘅時候咧，再諗下我哋咧真係頭先講咗好多例子，可以點樣去成為嗰個獻祭嘅時候。你有嘅，你獻自己咯。為奉獻祈禱啊！我請你合埋手，眯埋眼睛。喺我哋咧呢個祈禱裏邊咧，我都需要你去幫手喎。再去諗一諗，你自己可以點樣成為嗰個獻祭咧？頭先咧有好多Alice 姐姐有3個少少嘅提示俾你，你可以點樣做？有冇人諗到第4個㗎？除咗水啦、餅啦，同埋幫助同學係嘛？筆記我好似見到係啦，仲有冇第4個可能性咧？去幫到身邊嘅人咧？同佢玩啊，好喎！仲有咧？
紙巾啊，都係喎，好多時有人需要紙巾係。好，望同聽唔到？俾佢錢哦，即係有啲機構需要我哋去捐錢，我哋去捐錢啊，都好喎。係啊，所以要有智慧去做呢啲事情咯。好，咁咧喺我哋等陣咧禱告嘅裏邊，請你咧都去諗一樣你自己嘅行動，去同天父講，我願意咧為主成為你嘅門徒之後，我哋得到上主嘅恩典，我哋去向身邊嘅人去分享。我請你合埋手，我哋眯埋眼睛一齊禱告。親愛嘅天父上帝，我哋感謝你，主你俾我哋嘅恩典有好多。我哋嘅孩子頭先咧喺課室裏邊話，我哋感恩，因為我哋有爸爸媽媽。我哋感恩，因為咧天父你俾我哋個生命氣息。我哋感恩今日咧我哋嘅生活好豐足，我哋咧好多孩子可以玩，可以打機，身邊有好多朋友，呢啲真係上主你嘅恩典。我哋咧今日去回想上主嘅恩典嘅時候，我哋更加願意去學習點樣將自己去獻上，求你去幫助我哋。今日我哋咧除咗可以將我哋微小嘅金錢獻上之外，更求主你去幫助我哋，讓到我哋知道我哋喺生活裏邊點樣去成為你嘅見證人，去用行動去關心身邊嘅同學、朋友、家人。上主就求你去幫助我哋，讓到我哋咧成為你嘅流通管子，將你俾我哋嘅愛向身邊嘅人去分享。我哋咧都感恩主你，讓到我哋喺教會裏邊繼續有學習嘅機會，讓到咧我哋咧唔單單只係聽你嘅話語，而係咧我哋懂得點樣喺生活裏邊行出嚟。求主你幫助我哋，堅固我哋，讓我哋咧有嗰份去行善嘅勇氣。祈禱交託係奉主耶穌得聖名字祈求。好，跟住落嚟咧係家事分享啦。咁咧今日咧嘅家事分享就係問下，我哋應該都係熟悉嘅面孔啦，暫時未有新朋友。咁咧，但係你見到今日咧有啲哥哥姐姐冇返啦，因為咧原來咧6年班嘅哥哥姐姐咧已經踏入咧小學最後嘅階段啦，佢哋咧要畢業，所以咧今日有啲孩子去咗謝師宴啦，有啲畢業禮啦，有啲唔同嘅活動。咁咧我哋下個星期咧都有個特別嘅活動嘅，就係咧要同小6嘅哥哥姐姐做個祝福禮，咁就祝福佢哋咧要升上去升中學啦。咁佢哋咧嚟緊咧7月12號開始咧就會去到 U-Zone 裏邊去翻青少年嘅崇拜啦、青少年嘅活動啦。咁所以咧下個星期咧我哋會祝福佢。如果你下個星期可以早啲翻嚟咧，我哋有個空間俾你咧可以喺佢本紀念冊度咧簽個名嘅咁樣。咁如果你但係你要早啲咯，你要10點半翻到嚟，因為我10點9就要收埋嗰本嘢，要拎落嚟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如果你想幫佢哋簽名咧，寫啲祝福嘅話語俾佢咧，你就早啲翻嚟，好冇？咁咧，我哋仲有就係7月12號，咁咧唔係小6嘅孩子咧，你留心啦，我哋7月12號咧就有我哋嘅保健訓練嘅，所以咧你自己溫習下我哋今年嘅內容啦，我哋喺手冊上邊有嘅嘢你都可以睇啦，咁就金句啦，一定會溫習㗎啦，咁到時準時翻嚟，咁我哋喺104室會有保健訓練嘅，咁就仲有就應該係暑期聖經班，仲有冇人係未報暑期聖經班但係想報名嘅咧？請你就留低揾我吧 ，OK？ 好，咁咧跟住係啦，呢個就暑期聖經班啦。咁如果真係未報名，就個別過嚟揾我啦。好，咁咧我哋咧等最後咧係互相祝福嘅時間。咁咧請你望下我哋今日個8大箴言係乜啦？8個字，把握機會，傳揚福音。好，嚟一次，把握機會，傳揚福音。係啦，揾3個孩子同佢講啦。特別係嗰啲瞓低咗唔係好精神嗰啲，你就同佢要祝福佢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傳揚福音頭先講過，你每做一件好嘅事去關心身邊嘅人，已經係一個機會啦。好，最後我哋一齊嚟唱再會歌啦。好，請你一齊起身唱啦，預備請起立。我見大家好似好攰，其實今日天氣麻麻地，所以有啲攰，係咪？好，嚟啦，再會，預備1、2、3。再會 goodbye， 再會 goodbye， 祝福你，拜。咁下個禮拜就
佢個手錶冇電，我幫唔到你。就係啦。我哋應該未睇到㗎。我導師可唔可以上前嚟？幫兩個。你3個分，超級快，可以3。好，下邊坐。好，坐上去，先生。好，導師們。咦，嗰個係我嚟㗎，我係交級㗎，係啊，就係卡，我撞到佢咁啱講起下邊有一架車塞住，佢拖車添喎。停咗未啊？上次唔好意思。